大家好啦，我係 BJ4067，今日要帶俾大家嘅教學就係 Minecraft P 壓力版，冇錯啊，係 Minecraft P 壓力版啊，用嘅 Minecraft 版本就係 P 版0.9.5啦。咁我而家先入去呢個世界，你首先就要砌一嚿咁嘅嘢嘅。整咗塊耕地先啊！你首先就要砌一嚿咁嘅嘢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PJ。咁好啦，咁我而家就要砌一嚿磚喺呢一度嘅。點解個風扇都會熄？你頭先開佢出去。跟住之後就要砌嚿冰喺呢一度啦。咁砌完嚿冰喺呢一度之後，就要砌呢一個嘅仙人掌，仙人掌上面度再砌個告示牌。啊，對唔住，唔係砌呢度，係砌呢度。咁之後就要咁啦，跟住之後就要拎呢一個嘅礫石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部機有啲窒啊。我哋砌咗呢一個嘅礫石上去，跟住之後下一個步驟就係要砌支火把，砌支火把，砌個地氈，同埋砌一嚿礫石。咁我哋而家要做嘅事就係等呢一嚿嘅冰啊溶咗，咁就得嘅啦。我祈求今次嚿冰快啲溶，因為上次到影片失敗啊，嚿冰要等好慢先溶啊。其實今次嘅影片就重拍嘅，話俾大家聽啊，唔好意思。而家就要等呢一嚿嘅冰快啲溶。咁呢一個我話個原理俾大家聽先啦。首先呢，如果嗰嚿濕咗水嘅耕地俾人踩平咗之後呢，咁本來要鎖水嗰塊冰呢，就會用咗做水。咁本來由於有塊耕地鎖住啲水，咁水就唔會流出去。咁如果冇咗塊耕地嘅話，就會流出去。咁由於個水嘅特性就會沖爛嗰塊地先，咁嗰嚿礫石就會自然向下墜，整爛嚿仙人掌。跟住之後好似骨牌效應咁樣整冚唪唥整爛晒嗰啲告示牌。咁由於最後一個告示牌係頂住嗰啲礫石，咁嗰啲礫石失去咗支撐，就會自然就會向下跌。呢一個就係 Minecraft PE 壓力版啊嘅原理啦。我仲要測試俾大家睇，今次快啲啊！咁完之後就要咁啦。我而家就做多另外一個，睇下嗰個得未？
好嘢，呢個得咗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嚿邊溶咗做水，啲水係唔會流出嚟嘅啦嘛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下呢個壓力板跳。好嘢，個壓力板成功啟動咗啦。咁就會變咗做咁嘅啦。咁好啦，呢一套影片今日就拍到咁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